曾踏遍係細頭電磁爐，刺腳的彎路，一個係呢個部分用斷咗，疲倦了，用斷咗。誰來傾訴？我哋而家換咗呢一個，已過幾多次情，我哋呢個先。怎會不知道？但我心知總有一日，定會找得到最好，憑着愛，我信有出路，憑着愛，情懷不老。